行李擺喺入邊，今晚入邊瞓啊。咁你咧？我大把地方瞓。喂，記唔記得張相？嗱，成班友死嘅死，衰嘅衰，呢件仲企埋添。剩翻你仲咁型佬喎？唔係你都唔差，冇乜點變啊。老咗少少啦。6年咯，踎咗青馬6年。安哥唔該晒你，唔係因為你我咁快出到嚟啦。冇咁啦，你仲講埋啲咁嘅嘢，我冇你啊！我死咗9年啦。你又講啲咁嘅嘢？嚟。話時話間九龍冰室，點解九龍冰室？點解九龍冰室？即係你九紋龍俾錢開㗎嘛？你喺度住天公地道㗎嘛？冇講呢啲咁嘅嘢啊！大家安哥，我屋企嘅嘢，多謝。大家兩兄弟明㗎啦嚇。喂，今次翻嚟捱老襯，唔驚佢哋揾你麻煩。我翻得嚟，我預咗嘅。乜嘢叫做義氣？社團唔好同你講嘅，有咩事自己孭，自己做上啦。阿大啊，阿龍啊，買晒嘢，阿飛同龍仔做。OK， 阿龍，你話俾我聽你而家喺邊度，我即刻揾人嚟接你，你唔好行開啊！หนูหยุดอย่ากระลุกกระดิกลุกช้าช้าช้านั่นล่ะช้าช้านี่เก่งนักเหรอเป็นไงอยู่ในคุกยังซ่าอีกไหม呢隻黃花。你聽過個名啊？個朵響有咩用啊？聽日我有銀錢同埋權力我大把，我以為我乜都唔使怕，但係聽日我真係冇勇氣行上限人台。如果有得我再揀，我真係唔會再做咁多恩吉嘢。難得你太快咗，好快嘅。嚟，祝我哋九龍冰室生意興隆，最緊要啊安享晚年啊！阿龍，使乜咁早啊？話唔早點掂啊？下半身靠佢㗎。早晨，安哥。喂，早晨，等啦，介紹，我係兄弟，阿龍啊。係龍哥，早晨。謝住。咁有龍哥，我安你仔，謝住啦，記得。有冇咁假啦？開工啦，做嘢啦，係龍哥，做嘢啦。真係變晒阿龍，變仔？以前叫你講射主，難啊！攞啲咩啊？冰火菠蘿油唔該，冰火菠蘿油打孖上得冇問題啊！4位
我啲咩啊？哇！你新嚟㗎？係啊。靚姐，我要愛情 A 餐，一個餐飲熱 Kalen，咁即係咩嚟㗎4個 A 餐啦，一個唔要 Kalen。 ？OK， 4個 A 餐冇問題啊。你睇下佢啊，上身就幾型嘅，不過下身就，唉，嘥晒長短腳嘅。唔係呀，幾英啊！個銅鑼灣，要啲咩？喂，啊，翻去幾索喎？加條裙，褲，我有出褲。你賠咩啊？我而家賠你啊！咩啊？咩啊？咩啊？係唔係你啊？邊度㗎？我 PK 強㗎！打咗，翻嚟啦！咁啊，大哥。喂，龍哥，我收到風，你翻嚟，我即刻趕過嚟㗎啦。你喺泰國攋嘢嗰陣咧，阿火山叫我過去幫手，我咪過咯。但係我講明，你一翻嚟我歸隊㗎。歸咩隊？做幾堂啊？林兵長？不過你冇嗌我啦。原來佢就係咁嘅龍啊！咁你又話佢長短腳？我真係想跟翻你。唔係咧，我邊件衫佢啊？咪走。收線。長發哥，點解？係漏咗啲嘢，麻煩你啊！嗱，啲橙色、綠色、黃色嘅啲冚唪唥幫我帶走佢，唔該晒。收到啦，龍哥。綠色、橙色、黃色，走。走啊！你哋走。香港，我幫你走喎，放下嚟㗎。唔該你試啊。坐低，係咁。龍哥，我哋3個真係好想跟翻你㗎。玩喎，龍哥啊！咁好啊，我哋走先啦。龍哥，有咩事記住 call 我哋啊！走先啊，龍哥。走先啊，龍哥，走啦，康哥。第4批人嚟揾佢啦。我認得佢哋啊，佢哋王子山邊嗰班人嚟㗎。係咩？走啦，拜龍哥，喂，你兩個仲唔走？快啲翻屋企啦，唔係逐個鐘同你啲計㗎。快啲翻屋企啦！哇，當兼職啫嘛。翻屋企啦！靚妹成日喺度抱，壞記都有得抱啊嘛，係。喂，都未夠鐘，做咩閂門啊？唔係喎，小姐10點嘅喎。睇過，仲差1分鐘啊！靚女，又係你啊？成日都咁遲，聽日早啲啊嘛嚇，我問埋你數先。早啲啊，聽日。我頂！如果唔係你啊，我一早講一次入嚟啦。誒，小姐。咩啊？咩啊？做乜嘢啊？咩啊？你做咩啊？你跌咗煙喺我門口啊？送俾你，有型事。拜拜。走啦，走啦，走啦。走啦。不過，你點睇而家啲僆仔啊 ？PK 強、馬家雄，咩名嚟㗎 PK 強咧，係僆仔嚟嘅啫。馬家雄咧，呢幾年佢躲幾響㗎。係。不過未見過呢個女人。唉，我哋都唔問江湖世事啦。咦？咁大隻洋葱嚟，搞啲咩啊？梗係好嘢啦！馬來西亞嘅洋葱雞髀、撈河粉，仲有呢個台灣番茄、牛肉麵，點識㗎？着倉我翻嚟㗎？我爸教㗎。我爸喪禮真係搞得頭頭頭。唔該晒。少了你，家长和社會一個論天有天，也當成紳士啊！你冇翻嚟啊？扯啦你！成紳士啊！有時我自己孭都孭唔起嚟㗎。你
你免得去咩？你有事咪喺你周邊嘅朋友幫你免，你又喺我哋同你免，你免唔起啦，扯啦你！喂，我咩咋？咩唔起啊？你食咩啊你？阿仔，阿爸死好多㗎啦，醫生話我最多只有2個禮拜。我諗你都返唔到香港嚟見我最後一面。但係我想話俾你聽，我已經原諒咗你，因為我始終都係你阿爸。仲有，我知道你一定會有反轉頭嘅一日。阿爸，啲洋葱好勁啊！唔關洋葱事啊！真係後悔。黃大哥，點啊？跟翻阿龍啊？幫我咯喎！咁阿龍哥出咗事，我先過嚟幫你嘅啫。話晒你哋都同門兄弟啊嘛。咁講好咗，佢而家又翻咗嚟。知你翻咗嚟，搖旗啦咩？咁啊未？人哋都未搖旗，你抬晒挺做晒大嘢做咩啊？跟佢食壇仔餐啊？得㗎啦，啊！我同阿龍叉掂佢啊，幾多先？做英明選擇啊！嚟到啊！喂，一支播一支，食少啲啦。係嘅，龍哥。凍檸水。嚟，阿龍，係，啱你咁單聲啊！有啲風勁啫。點啊？冇藥啊？隻腳趌下咁搞啊？冇咩啊？有咩啊？我請你啊！啊！依個腳仲想出翻嚟企啊？你要咩企啫？叫我啲僆跟翻你？我冇講過。咁啊，再，隻腳跛咗，唔好周圍走啊！聽話今晚喺富記擺幾個人去洗塵，唔到嘅，使啦，你咪得咯。係啊，同阿鼎講聲，江湖嘅嘢唔關我嘅事。即係翻嚟做乜？喺泰國踎唔好咩？即係咁啊，去元朗養下豬，種下菜，過埋半世當無數。啊，咁你都諗得到啊！不過我想話俾你聽，我係想堂堂正正做翻個企堂啫，我冇爭人民嘅嘢，你死條爭我哋咁。我哋冇爭死。咁講就得啦，我知你唔會反口嘅。我欣賞有決心嘅，你得㗎，努力上進。記得。多謝啊！喂，走啦，慢行喎。龍哥都唔叫聲啊，又唔諗下當初係邊個掹佢？要啲咩兩位？番茄烩麵啦，正。好啊，不過要多啲番茄，多啲牛肉，多啲麵，多啲湯吧。咁就2碗啦，細路。梗係啦，計裝埋1碗滿㗎啦。咁有乜分別啊？你係咪28分2次數㗎？咩啊？
下。哦，你係九紋龍龍哥。有乜鬼講啊？你姓文叫九紋龍，以前油尖旺你睇晒好勁噶嘛。你哋叫嘢係咪啊？你想叫嘢係咪？係啊係喎，我整個凍檸茶少甜先啦，嚟多碟咖喱牛肉飯炒底。啊，整多個咩好咧？菜肉水餃。啊，仲有油菜。係，唔該晒啊，唔該晒啊。要買六合彩，咩咁多寶8000幾萬啊！買埋啊！我唔使預我喎。使預你？係啊。咁你幫我睇住靚仔先，我買完嗱聲翻嚟嚇。唔該晒龍哥，快啲啊！知唔知啊？十哥哥，我要多啲細下啦。大哥，喂，好係你咪入咗廠啊你？大哥，你嗰個唔嚟喎，我要熬翻老襯喎，唔知係咪唔俾面你咧？佢會唔會仲係嬲緊你泰國嗰單嘢啊？傻嘅，嬲咩啊？邊有個人利益講㗎？梗係以4年為主㗎啦。佢唔咩，唔通我哋咩啊？阿頂，好彩當年咧，你叫阿龍去兇嗰個泰國佬㗎咋，咪啲錢點會翻嚟啊？督阿龍出嚟，社團利益嘅啫，係嘛？喂，使唔使嗌翻佢出嚟啊？話晒嗰啲人才，當年喺油尖旺區佢都搞得幾好㗎。人咩才？都殘廢㗎啦，咪有嘔臭咯。總言之啊，叫我喺面前搞咁多嘢啊，唔好話做大嘅唔俾面佢啊！起身。啊頂，飲杯啊！飲杯啦，好啦。你幾個啊？生集啦！返屋企啦，快啲啦！次次都係咁。再唞，再唞。翻屋企，拜拜。係。喂，點算啊？你媽咪佢掛住賭錢買六合彩，唔記得翻嚟啦。爸爸，我今晚喺邊啊？你講咩啊？爸爸。知唔知你媽媽喺邊啊？靚仔幾熟手。Bonnie 啊，唔該。邊位啊？我係九龍冰室嘅阿龍啊，你咪掛住賭錢，連個仔都唔嚟啊？咩我個仔啊？係幾年前 Helen 同你生㗎。嗱，我而家着緊草，你自己湊翻佢啦。仲有啊，個仔都唔知幾恨見翻你啊！唉，係咁啦。喂，你講咩喂？佢着草喎。哇，我個仔。弟弟啊，媽咪叫咩名啊 Helen。咁爹哋咧？九紋龍。咁你姓咩名咩？今年幾多歲啊？古少龍6歲。咁你琴晚喺邊度過夜啊？我咪琴晚喺度住啦。咁你前晚咧？我住喺前晚啦。問完未啊？咁煩噶。你講俾佢聽，你媽媽喺邊？我哋咪唔問咯。我冇見佢好耐啦。我要沖涼啦，我要瞓覺啦，我聽日翻遲到啦。好啦，廁所嗰邊啦。你記得邊個 Helen？Helen 啊，潘艷紅啊。哦，記得。呢個 Bonnie 話嗰個僆仔，我同 Helen 生。諗落
喺泰國出事之後，我見喺倫亞佢仲話去泰國揾你添，數下手指又幾啱，咁點啊？唔通咪佢出街？由佢喺度過一晚夜啦，起碼揾到佢媽咪先啦。哇！有個咁大個仔，幾過癮喎！我瞓覺啦。唔該，聽日同我買2套新衫，順便同我塞埋燈早唞。啲衰嘢，錢送你喎。多謝姐，有你有嘅咋？喂，幫你揾咗你好多次喎，使唔使打翻對佢？又借錢啊？點解大家都係姊妹佢咁唔生性嘅咧嚇？喂，喺邊啊你？你唔喺香港啊？咁邊個幫我睇住龍仔啊？啲錢係俾你幫我湊仔嘅，唔係攞去賭㗎。我同你講，你唔好虐待佢添啊嚇！姐，我點敢啊？雖然你男朋友黃生好唔中意佢啫，我都要睇你台戲㗎。龍仔我已經搞掂晒㗎啦，紅姐，我想同你借多30萬，你幫下我啦。我幫過你好多次㗎啦。紅姐，我講2個消息同你交換啦。你講。第一個消息係，錦文龍喺泰國放咗監，翻咗嚟香港啦。你繼續講。第2個消息係，錦文龍而家住喺上海街9龍冰室，我將你個仔放喺佢嗰度啊，我揾你唔到啊嘛。紅姐啊，你真係會入錢到我度㗎嗬？紅姐，紅姐，我講我就算數。多謝紅姐。錦文龍翻咗嚟，係啊，出面吹得好勁。小四，你先回去吧。好的，紅姐。台湾帮好欺负哈。那就好，谢谢你给我面子啊。哎，怎么这么晚了？我等你吃宵夜。航班 delay 了。来一点。本来今天晚上跟香港帮有个饭局，可是你还没回来。有你就可以啦。我去洗澡。阿龍，你帶我泰國搞掂佢，不過唔好懟冧佢啊！呢個嘢爭我哋石定好多錢，你夾到之後 call 我哋啊！我哋執生喎，呢個仔嗰邊都幾猛料下喎。阿羅飛仔，快執嘢。知道龍哥。龍哥，咁我啦。要結婚啊嘛，唔使執。龍哥，我哋啦，我哋啊，做伴郎啊。喂，係啊，行咗幾日啦？泰國。泰國啊？做咩啊？屌！哎呀，係。唔係玩啊，做嘢行開啦。唔理啊，你唔帶我都要跟住你。你坐低。你帶埋呢件衫啦。我開執嘢，執嘢。攞牙膏牙刷，快啲。
唔好熬啦。特別早餐啊，細路。唔該十哥哥。喂，有啊，龍哥啦。龍哥點啫？點啊，十哥哥？龍哥早晨。龍哥，我今日同僆仔翻學，今朝睇你哋啊。冇問題啊。喂，龍哥，你使唔使驗下血啊？驗下咩 DNA 啲？唔使龍哥，用傳統方法捲你，咁就得㗎啦。喂，你食飽，我送你翻去㗎咯喎。嗱，呢度有電話，有咩事打翻嚟求救。唔使啦，你送我一次翻學，我就知道㗎啦。袋住佢啦。紅姐，你識唔識咁樣㗎？我睇怕你都唔識㗎。你都低低地啊！你話我低低地？咁平時邊個送你翻學㗎？我自己翻㗎咯。媽咪咧？唔知啊，瞓啦，我都唔理佢啊。爸爸，咁係啊！爸爸，咁，Miss 小龍，我都上堂啦，行啦。要去哪里啊？看兒子。哦，看兒子穿這麼漂亮。過幾天生日。拜拜。好啊，梗係啦，有心抌得個細路，點聽你電話啊？你咁中意細路，嘈住佢先啦。爸爸，我翻嚟啦，我而家上去做功課。哦，近你個女同我喎，似我真啊！乖，真係做功課啊？係啊，爸爸。痛唔痛啊？肚餓啊！想食咩？我要食番茄牛肉麵，麵要多啲，湯要多啲，牛肉要多啲。即係要2碗啦。喂，今日咁早㗎，女？哇！你哋兩個啊，人哋啱啱先放學咋，使唔使 call 爆機啊？啦，咩事啊？今晚啊 Lisa 請食飯啊，然之後我哋一齊落 rave 啦。喂，點咧？快啲翻屋企換衫啦！換衫，唞順條氣先啦。喂，整支煙嚟啊！喂，天都未黑，咁快煙引起啊？食煙唔使等天黑㗎。我送俾你支煙頭咧。掉咗咯。搞錯啊！送俾你見面禮都抌㗎。開啲俾阿小姐。呢個啊。聽過你煮過可？食嘢啊！好啊！大家食咩？你冇攞嗰啲10蚊餅啊？咩10蚊？成日都唔見幾個10蚊餅。唔會有啲伙計嘅。唔會嘅，點會啊？個個金我好耐㗎啦。係嗰啲硬嘢啫，軟嘢冇事嘛。有咯。好嘅，趕時間啊，行啦。得啦得啦得啦。最漏氣係你啊，行啦。等我埋單先。康哥，埋單。80蚊啊，多謝。嗱，10蚊。送俾你嘅，唔好抌啊！拜拜。叫你冇抌啊！出面好污糟喎，要收清潔費啊！我自己掃得啦，市政局㗎。即係收陀地。喂，出邊好污糟啊！
收清潔費啊！我哋自己會數噶啦，你哋市政局㗎？即係收陀地啊！哦，收陀地係嘛？出去睇下先啦。咩嚟㗎？39當我乞衣啊！啊！你啊望咩啊望？攞嗰錢出嚟啦！你哋兩個夠未啊？唔使。你哋係對唔住，紅姐，你走。你翻咗嚟。嗯。好。有咩啊？你唔記得我中意飲凍檸啡嘅咩？我攞。凍檸啡唔該。你生咗個仔啊？點解隻腳咁嘅？你做咩唔理佢嘅？你近時好英嘅喎，人哋潑你都唔發圍嘅，呢就以前你打咗人9年啦。我淨係想知道，你想就翻佢啊，定係留佢喺度？你咪想話俾我聽，你想一世留喺呢間冰室啊？你出翻嚟復期，我幫你。我唔需要幫，我覺得好安樂。我想知道你唔想你個仔，唔緊要，我有責任。我唔知點解你會咁諗，我唔理用乜嘢方法，我都要你企翻出嚟。你走啦，睇下個仔啊，佢喺上面。我乜你識我又唔知嘅？係咯係咯，好熟㗎。地方喎。
華生，幫我攞批貨，我今次要做大佢。咁大投資啊，黃子教啊？係啊嘛，我要開多3個場，到時你俾貨，我揾人頭。係我大把，一齊玩咩？嚟啊！我揾咗個大 partner，佢都要嘅，幾萬人行出嚟。呢期邊個咁猛啊？你講緊我啊？大話，過嚟聽下。我驚嚇親你喎。滲啲風嚟聽下。9萬6。大佬，你叫我哋去九龍冰室收陀地喎，嗰條跛仔流㗎，我成杯水兜頭淋落去，佢都唔敢還拖啊！回晒堂嗰隻，冇咗紅姐嚟做㗎，唔係仲有排玩㗎。你杯水避唔到就嚇親，死急！龍哥，我哋收晒料，聽講你解決好勁㗎喎。梗係啦，人哋一腳睇你幾高嘅。雞髀老婆今日精選啊，正啦，咁多嘢講。龍啊，電話。女人。喂，我係潘少龍嘅班主任 Miss Wong，請問你係咪潘少龍嘅家長啊？係。我想通知下你，今日潘少龍喺學校打人，犯咗嚴重嘅校規，我哋想叫佢大個之前見下你啫。咁我即刻嚟啊！拜拜。龍啊，去邊啊？立嘢啊！立嘢。咩事啊？我係潘少龍嘅爸爸，我叫文樂賢。你揾我咩事啊？你就係潘少龍嘅家長？嗯。佢喺資料冊上邊明明寫住冇爸爸㗎喎。佢跟媽媽姓。哦，明白明白。你揾我咩事咧？冇啊！佢今日喺學校同人哋打交，有2個同學話見到佢打人，我問佢，佢又唔解釋喎，所以我決定記佢大過。要記過啊？但係驚，如果佢記咗過嘅話，會影響佢將來嘅學業。有冇機會俾？梗係唔得啦！佢細細個就都受打人，呢啲咁嘅壞行為點得㗎？你唔使求情啦。雖然你煮嘅麵好好食，但係都冇情講喎。咁既然係咁，我都冇情講。唔知校長見到阿 Miss 你食煙會咩反應啦？你幾時影㗎？你幾時食咪幾時影？搞錯啊！你咁卑鄙㗎，唔怪之潘少龍學晒呢啲咁嘅嘢啦。我打人唔係我爸爸㗎，係佢哋3個打我，我先還手啫嘛。3個？3個打你1個？係啊，張志剛、譚慧蓮、李超華一齊打㗎。佢仲話我爸爸媽媽還要係阿姨仔啊！佢哋嘅爸爸媽媽好叻咩？聽到啦。俾人打過要記大過，唔知打人嗰3個記咩過啦？我會查清楚件事㗎啦。我知道唔係全部係佢嘅錯，你唔好要挾我啊！俾翻俾打嚟。你中意嘅隨便攞去啦，好精彩㗎。如果冇咩事，我走先。嚟。係啊，我想問做 Miss 可唔可以食煙嘅？Miss 唔可以有私人時間嘅咩？唔該，爸爸。頭先話好飛士啊！爸爸，你識唔識踢波㗎？嚇？你話咧？行啦！做乜嘢都成日傻笑？我都有爸爸啦。啊，握住佢啊！唔該，爸爸。樂兒，靚女，
謝謝啦，林樂兒，呢餅卡通片帶嚟㗎，又話影到我食煙，快拎翻出嚟！我隨手立㗎啫嘛，好唔好睇啊？好睇？咁你究竟有冇影到我食煙啊？邊度有機影你啊？呢度咁你真係玩我啫！我頂。冇定，坐低啦。OK，算數。想食啲咩啊？今晚我請啦。淨係請一晚咋？我晚晚都落嚟㗎喎。怕咗你啊，晚晚請。冇嘢啦，旁觀者啊！冇人送你翻屋企咩？冇啊！不如我送你翻去啊！唔使啦，我自己識路翻屋企噶啦。唔緊要啦，順路啫，行啦。哦。 50蚊。我翻嚟啦，爸爸咧？喺樓上。喂，真係而家熱啲得滯啊！僆仔係咁噶啦。誒 ，Miss 毛，要你送佢翻嚟嘅，唔該晒喎。 我都話 Miss 夢唔使湊我翻嚟啦 ，Miss 夢話信路話。信㗎，我住喺隔離街嘅咋。哦，係咯。誒，得唔得啊？得唔得？得唔得？誒，送俾你嘅。喂，仲有喎，新背囊，你嗰個都霉冧冧㗎啦，換咗佢啦。等我幫你上去，換咗係啦。哎呀，好重啊你個背囊。 呢間都10蚊大餅啦！啲錢喺邊度嚟㗎？我喺樓下攞㗎，你唔好打我！邊個打過嚟？唔好埋嚟打你㗎！邊個話你啲大食嘅走咗佢？我拖都冇人理，所以我攞定啲錢，自己有自己，我唔俾啲大食嘅踢嚟踢去。 邊個成日打你？姑媽、南哥、幫連姨都打㗎。咁你知唔知拳頭唔可以立亂用嘅？因為咁啊，我有發3張，應承我，以後唔准偷錢，唔准立亂打人。嗯。嘅。 勾個手指尾，唔准衰收尾。你話㗎？你都話㗎？咦？幾靚仔啊！換咗新衫。多謝爸爸。再嚟一杯。唔該。食飽未？飽啦。開收咗佢。哇！你真係晚晚咁勤力，喺度改功課啊？係啊。你食乜啲杯咩嚟㗎？ 你乖乖地做完功課，咁我咪請你飲咯。好啊。呢啲位先，喂。我嚟啦，快啲坐低，教你做功課。好快唔使度啦，搞錯啊，電話又唔開。做咩啊？你今晚去邊啊？煩啦，唔去啦。唔係啊，爸，我哋啊叫你落 wave， 你又唔去啊，陪條僆仔到補習，呢期係咪反起身先？而家同你好熟啊，唔該你彈開啦。扮正經。冇搞錯啊！細路仔都蝦㗎你。龍仔，跟我過嚟。條板學反嘢啊！你粒耳仔佢，我幫佢揈住頭你啊！喂，冇啦 ，friend 嚟㗎。超，你都剔唔少啦，又唔見你死。真係冇事。咦？阿夢啊！先頭咧就我唔啱，呢杯係你賠啫。無事獻殷勤，擺低啦。係，有啊有啊。喂，哇，細路仔多事㗎。搞錯，細路仔都打㗎。喂，阿多仔，你邊位啊？佢係我個仔。我你個仔啊！唔好意思喎，你信唔信佢？
今次我算數，快啲走，以後唔好喺度搞啦。嗱，冇事，咁多。唔痛啊，冇事啊。爸爸，你話唔打人嘅？喂，爸爸唔係打人，爸爸係唔俾人打你啫，知唔知？嗯。同你講啲嘢。咩？佢飲咗我杯嘢啊！冇嘢啊，杯嘢好好飲啊！唔係啊，你頭先嗰兩個男仔落咗揈頭丸啊！乜？我諗冇嘢啩，其實我食2粒都冇嘢嘅。熊仔，熊仔。龍哥，我同你一齊去啊！點解唔得？出面嚟咗好多人啊！你幫熟佢已經。好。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冇料啊！打我啲人！又唔係佢點解打我個仔？我中意啊！我係九龍長安，邊個唔同啊？我係九龍山嚟嘅，你邊位啊？敢搞我哋龍哥？我係九龍先生嘅。大佬，大件事啦！咩啊？喂，黃生啊，金牛啊，九龍吹晒雞啊！我頂啊！今晚九文龍晒馬，成100人喺度喎。雞都搞唔得其實。九文龍吹晒雞啊，又快幾10人攞幫拖喎。喂，紅姐啊，JoJo啊，九文龍今晚幾威啊？未吹雞啊，幾10人落晒九龍冰室啦！各位大佬，對唔住，我帶兩個細佬嚟阿龍哥講聲對唔住啫。阿龍哥講得真嘅，龍哥真嘅。我哋走㗎啦，我哋走㗎啦。有你走，有你走。唔該晒，唔走啊，擺走，擺走。好彩擺咗人喺度㗎，我收個風即刻趕嚟，大佬。冇錯，你都唔知。係喎，大佬，俾我哋跟翻你啊。阿龍哥，俾我哋跟翻你啊。龍哥，跟乜嘢啊？跟乜嘢啊？我決定咗唔會改變，該你走。點啊？龍哥，佢冇乜嘢，而家仲檢查緊啊。你冇嘢嘛？冇嘢。龍哥啊，跟我過嚟啊。咩啊 ？Sorry 啊，我唔知道佢哋咁衰㗎。我淨係同啲女仔熟㗎咋，我同啲男仔一啲都唔熟㗎。你信我啦。你平時食定頭丸嘅咩？冇啊冇啊，我唔食㗎，我哋中意跳舞㗎咋。算啦，你咁後生。後生，我20歲㗎啦。20歲就教書嘅。點解唔可以啊？話晒我都係師範1級優異生畢業㗎喎，教書都幾好啊，1年有90日假放喎。放咁多假嚟做咩？放假咯，玩咯。玩，不過好嘅，做人好似你咁幾開心都唔會幾心。係啊，我冇乜煩惱㗎，做人簡簡單單咁咪幾好咯。我都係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啫嘛，總之冇害過人咁咪得咯。講啲嘢俾你聽啊，我屋企人叫我做小懵懂㗎。不過你唔好同人講喎。小懵懂。
妹咧，你有？我唔知佢點啊！佢冇嘢㗎，喺入邊檢查緊。你係邊位啊？我係佢班主任 Miss Mon 啊。我有啲嘢想同你傾。不如睇個掣啊！我嚟揾你嘅。我同火山攞咗批貨，1500萬，用你同我嘅名，錢我幫你俾咗啦。你叫翻你啲人出嚟睇場做班嘢。你今晚好威啊！唔使吹雞，已經幾十人出嚟撐你，佢哋個個真係等住你完皮嘅。你係咪傻嘅？我哋幾多歲啊？仔都有啦。今日仔點解喺醫院啊？喺度食咗嗰啲丸仔嘅。我以為你好瀟灑嘅，你而家咁緊張個細路。嗰個唔係細路，嗰係我哋個仔。我都做過我老豆個仔嘅，我哋盡下責任好唔好？咁我啦，你有冇諗過我點啊？你走嗰日啊，你鎖咗我喺廁所度啊！我成個癲婆咁死周圍問人，你究竟去咗泰國邊度做乜嘢啊？我真係好憎你㗎！我仲嬲我自己啊！我唔知點解我究竟做錯咗啲乜嘢？點解你會唔要我？我驚你有危險，我所以唔帶你去。咁你真係關心我啦。咁依家咧？唔出聲，咁即係同以前一樣咯。係我錯，我嗰時我做錯咗，但我唔想你將啲仇恨放喺仔嗰度。成日就係我哋個仔，我咩地嘅仔啫？我同你生嘅仔咪我哋個仔咯。而家關你叉事啊？你講多次。係我嘅仔咋？潘兆龍唔係你嘅仔。佢唔係你嘅仔啊！我都好想佢係你嘅。我唔係憎個仔，我都好想好錫佢，但我真係做唔到。我每次見到佢，我都好心痛。因為我都會諗起你。醫生，佢冇乜嘢啊嘛？哦，佢冇嘢啦。你天真係食呢行飯嘅。無論如何，我一定要同你一齊喺江湖度威俾人睇。而家唔好再搞你。我送你翻屋企啊！唔使啦，我住隔離街啫嘛。就係近先送啊嘛，係嘛？邊度啊？得啦，嚟緊啦！係啊，你個仔潘少龍都幾乖啊！我個仔係啩？你離咗婚好耐㗎啦？離婚？冇啊，冇離過婚。因為根本上我都未結婚。你未結婚㗎？不過時興未結婚就生仔㗎啦。其實咧，我覺得你呢種人好有勇氣㗎。你又知我係邊種人？梗係知啦，人哋話浪子回頭好難㗎。我想問你咧，如果有一樣嘢你冇諗住得到嘅，突然間俾你，咁你好開心啦。正當開心嘅時候，突然間要攞走。
你會點啊？你講愛情啊？唔係六合彩。切，六合彩咋？隨緣啦，呢啲嘢講運氣㗎。但係愛情就唔同啦，揾到佢中意嘅人，你唔去爭取，機會就會冇咗㗎啦。所以話咧，愛情同六合彩真係好唔同㗎。喂，平時啲嘢食你整㗎？好好食啊！紅姐啊，喂，唔好玩落去啦，火山唔易搞㗎，不如揾翻王子啊！我就係要同火山炒啊嘛，炒得越大越好啊！我有咩事咧？你同我揾九問六，佢一定會嚟幫我。喂，佢唔嚟咁點啊？佢一定會嚟，我就要見翻當日嘅九問六。紅姐，我幾驚你唔嚟啊！走啊！唉，包龍啱啱。我哋合作咗咁耐，數不嬲好均真㗎啦。貨你又收晒啦，錢我一個崩都未有喎，仲玩我啊嘛？係啊，我玩你唔起咩？阿嘉，你唔好恃住王子睇你台戲喎。我使乜恃住王子啫？我同我 partner 而家大你唔起咩？阿跛嗰個啊，你當揩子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唔找清條數，唔好話我唔俾面你，係咁多。好啊，你咪當我唔俾面你咯。食咗。姐，我大佬火山哥想請你去坐下喎。跟住喂！好姐，唔該。使唔使試下我哋嘅東京公仔麵叉肉炒啊？我俾一個你。好，多謝。女人。多謝。女人。咦，Miss Wong 你搞咩啊？冇啊，今晚食飯打邊爐啊嘛，我洗你啲菜咯。哦。送俾你㗎。哇！我真係咁大個仔第一次收啲咁嘅嘢。有幾大啊你32啊。咁你咪大我12年，我哋咪同一個生肖。好。Miss Wong，你跌咗嘢啊？係咩？冇喎。你跌咗條狐狸尾巴出嚟啊！做嘢先。揾邊位啊？等等，龍啊，電話。喂，阿龍啊，馬家雄喺我度，我唔知你哋搞咩 party。如果你想同我買貨，得，嗰個值15萬。如果唔係，嗱一聲攞翻晒啲貨出嚟。咩貨啊？你邊位啊？扮嘢啦！我係火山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如果聽日見唔到啲貨，我們兄弟冇情講。咩事啊，龍？火山。請問龍哥喺度嗎？喂，咩事？龍哥，我係 JoJo，我係紅姐助手，佢依家俾火山夾咗去，你快啲去救佢啦！救佢？佢特登唔找條數，都係等你出翻嚟咋。咁批貨喺邊？我唔知啊，真㗎，你唔救佢死梗㗎。紅姐同我講過，你一定會救佢㗎。
去揾王子啊！行啦。你找我啊，九文龍。你講廣東話吧，我識聽。咁好啊，你講國語，我會聽。給他一杯酒吧。謝謝。我刪咗Helen，因為佢為咗1000萬個批貨。我知道，我也知道你們以前的事情。以前嘅嘢過去咗，我只係想通知你去救佢。我聽說你不是挺有能力的嗎？為什麼你不去救他？因為你先係佢心目中嘅男人，唔係我。況且我無能為力。我想想。有先。喂，飲晒㗎。老三，我要帶麻將紅酒。夠啦。錢呢？貨呢？我房子你不相信嗎？咁大條數，一啲渣拿都冇，調翻轉頭你都唔信啦。有750萬，另外一半，明天晚上你可以收到。你不把它交給我，我怎麼幫你把貨找到？順住你先啦，你聽日攞翻貨嚟，對翻隻佢。馬龍。九文龙没来，你很失望吧？啊？你在搞什么鬼啊？没有用啦，他跟我讲过，是你自己一厢情愿的。对呀、我就是一厢情愿。我告诉你，我一直在等他回来。我们之间完了。就为了九文龙？不，为了你这一巴掌。如果没有九文龙，我打你这一巴掌，你走不走？我跟你讲了，明天晚上7點，你跟九文龍不把貨交出來，我對你們兩個都不會客氣了。食得未啊？好肚餓啊！唔好等啦，我都食啦。唔得，爸爸都未翻嚟。係嘛？翻嚟啦！係啊，開門啦！唉，翻嚟啦！爸爸，你翻嚟啦！翻嚟好啦，食嘢好肚餓，唉。翻嚟食嘢啦！係咯，間嘢搞掂。櫃桶唔見3個水，你攞冇寫到張紙嘅？我冇啊。你攞咗？係啊。唔攞錢？係啊。你應承我乜嘢啊？又偷錢？講啊！你偷錢啊！我未偷㗎。你仲駁嘴？你講乜嘢啊？交期你都唔聽嘅？細路嚟嘅啫，勾個手指尾嘛！你翻嚟啦！今日我生日，我買咗一個蛋糕，喺雪櫃啊，都係寫咗張紙嘅。生日都唔快樂嘅。真係有事。誒，龍仔，
仔。喂，係，凍啊！包住佢先啦，凍親啦。唔要啊！凍你就自己返屋企啦。你一齊返啦。咁攰點返噃？對唔住啊。爸爸，你會唔會抌低我㗎？唔會。點解嘅？不如咁啊，我應承你，以後我都會做一個好嘅爸爸。真嘅？哇！好飽啊！喂，雖然話隨緣，但我都幫你買咗2張彩票。既然隨緣唔使啦，我都揾翻啦。梗係啦。邊個嚟？有安慰獎啊！你真係冇嚟到。你咪真係要咁絕情啊？7年前係咁，而家都係咁。我已經做得好清楚，你咁都唔掂，我哋之間冇嘅，收手。收手？你唔早啲講？我17歲跟你覺得你唔講我聽？我同你啲僆啊，日日喺出邊踩住啲人命啊，扮英雄啊，都係為咗崇拜你咋。我真係冇講清楚，我亦都估唔到嗰啲英雄連場影響咁多人。咁我呢6年咪真係好戇居。你係好人，你壞人，我都係中意你㗎啦。我係想同你一齊啫嘛。你俾個機會我想重新嚟過。好啦，咁呢啲嘢咪唔好要咯，所謂啫，1000、5萬啫嘛，好嘛？呢日掉晒佢咯。唔玩啊嘛，我孭咯，你唔孭嘛？冇講啊！咩？你死咬我啊！你要孭嘛？你咯，你啊孭晒佢！你孭得起咩？我以前都係咁樣講嘅咋，我爸同我孭咯。你真係你個後生。我一直都係等緊你返嚟，但係你一直都唔中意我。唔使。媽咪對你唔住。
我哋喺度住好冇啊？媽咪聽日同你翻學啊！好啊，咁翻學咧？都會仔，瞓覺啦。媽咪，我好耐冇同你瞓啦，早唞。媽咪，好想食蛋糕啊！我而家落去攞啊！爸爸早晨。早晨。明白。唔該。食先啦。我今日會送龍仔返學。你放心，我搞掂咗火山單嘢，我會離開香港。你去邊啊？你知。我安定咗之後，麻煩你帶龍仔過嚟啊！我想湊返佢。好啊。唔該。如果我想睇佢，我可以揾佢㗎。我第一次唔爹哋、媽咪過生日㗎。利是蛋糕，嚟，大睇住，一齊試，嚟嚟嚟。拜拜，媽咪。快啲啦喎，媽咪請你食你好冇？早晨。喂，火山啊，貨我就冇得俾翻你啦。而家我過住1000萬落你戶口，仲500萬咧？過幾日套現埋咪俾埋你咯。幾多人啊？咁你咪唔要啊？喂，黃志哥，羅生啊，睇把兩支票講硬數㗎啦。你馬家雄而家先過得啲咁多錢俾我唔知搞咩，自己條女都睇唔掂嘅。你在說什麼？你大陸唔好帶上心口，你知唔知啫？尋晚你條女喺九文龍度瞓啊，我呢，好人通知你一聲，我費事你出咗嚟以為自己好威嘅。你王子自己去躲啊，烏龜嚟嘅啫。你給我閉嘴！今天晚上你到我們公司天台來，我讓你看清楚。好啊。得閒啊，整碗牛肉麵嚟啊！多啲牛肉，多啲番茄啊嘛，冇問題啊。係啦。龍啊！係。幫手睇一套啊！邊啊？去長下傾幾句啊！唔使啊！你啊唔緊張自己啊，我擔心㗎嘛。係啊，好快得，係。媽咪，睇到乜嘢啊？你做咩？姐，黃生叫我嚟做嘅啫，唔好意思，我想聽。
該，唔該晒。由得佢哋。嘉樂，你掃邊個場都得，但係你搞龍哥唔得。三億，我聽大佬我打做嘢嘅啫，大家自己有，唔使理你嘅。總之你搞龍哥場，天王都冇面俾。得，問大佬。黃志剛，金牛啊！喂，大佬啊，九龍冰山，你叫他聽啊。好啊，揾你。喂，喂，非常非常討厭你，讓我身邊人都離開我啊！我們之間一定要做個了斷。黑人跟你兒子都在我這裡，今天晚上7點鐘到我們公司頂樓來，你不會不來吧？我定會嚟。自己同大佬傾啦，上嚟。開嘴！啊！有咩幫到手？唔使啦，自己搞掂。咁我哋走先啊，龍哥。走先啊，龍哥。走先啊，龍哥。三英，唔該晒。龍仔俾人捉咗，我知啊，不如我哋報警啊！唔使，我搞得掂。你話唔理江湖嘅嘢嘅，我今次為咗我個仔，同江湖冇關。老哥，唔該幫我睇實佢。哎，龍，嚟啦！今天沒有在所有人面前打敗你，這口氣我永遠咽不下。嗱，唔關我事嘅，我做評判嘅啫，規矩你哋自己定。我贏了，我在香港永遠不想看到你。咁你輸咗咧？你在香港不會看到我。我個仔咧？還給你。
谢谢，我输了，放人。巴黎都咁好打，我會離開香港。你哋3個唔走㗎啦，係咪啊？嚟啊！攞香檳嚟啊！同哥慶祝下先。啊，一場兄弟，好好學佢啦。你咪咁都唔俾面係嘛？你邊個？做咩諗？我係邊個？你諗我阿哥嗰陣時，你有冇問過佢係邊個啊？走。好啫，好啫，好啫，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我唔想呢度啊，我要走啊！你走。我都要出位㗎。頂住路！爸，你聽唔聽到？你唔准死啊！爸爸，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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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應承唔得嘅，做，對唔住。爸爸，你唔准死啊！你知唔知啊？爸爸，爸爸。唔好啊，路。
車得啦。爸爸，點解你唔買人一齊嘅？收了你，要收何收費？切了你！好想知咩？我唔啱咯。點解你唔啱嘅？爸爸貪玩。爸爸，你會唔會抌低我㗎？唔會。點解嘅？我已經原諒咗你，因為我始終都係你阿爸。你同我講對唔住咪得咯。阿爸，我翻嚟啦！阿爸，我終於回頭啦！